因為今次加長嘅處理分享同上次完全唔一樣啊，所以上咗個對比圖俾大家睇下，右邊嘅係明顯長過左邊嘅。上次介紹嘅加長方法要鋸，要用力打磨，要度位度得好準，仲因為有色差一定要上色去遮醜。今次呢個方法通通唔使，可以直頭話係偷雞一樣啊！想偷我雞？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肥宅嘅頻道。個片頭係咪好肥仔開倉 feel 呢？冇錯，今次係要介紹一個加長高達腳嘅秘技啊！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啦。好，我哋嚟講工具。靚嘅剪鉗一把，我呢度用神剪嘅。另外1mm 厚嘅膠板，我哋要一塊。然後6蓋嘅膠水，完噶啦，就係要咁多工具嘅啫。今次我係會用標輝嘅 Wing Hollow 嘅腳去做一個示範嘅，但係留意翻呢個加長法只能夠通用喺近代嘅 High Grade 上面。咁我哋嚟拆開去研究下佢嘅內部結構呢，我哋就可以知道點解噶啦。由標輝開始出嗰期呢，腳嘅結構就大概係咁樣，用呢兩個 PC 嘅件去做一個接合位。拆咗佢出嚟，見到無論係腳掌啦，又或者係膝頭哥嘅裝位呢，其實都係用一個長方形嘅榫位去接落去嘅。喺呢度可以睇到啦，長方形榫位嘅根部呢，其實佢有一個平面喺度，無論係膝頭哥嘅關節定還是係腳掌嘅關節都一樣有嘅。今次我哋加長腳部嘅要點呢，就係喺呢一個位啦。我哋拎一塊1mm 厚嘅膠板出嚟，沿住膝頭哥嘅呢個榫位凹入去嘅部分，我哋量咗佢個距離，然之後用呢個距離喺個膠板上面剪一塊仔出嚟。剪嘅時候，甚至你連攞嘅距離都唔需要係好精準嘅，只要你塊膠片可以攝到入去呢個榫嘅底部就可以噶啦。然後我哋攞6蓋嘅膠水，一大笪咁樣將佢搭上去膝頭哥榫位嘅根部嗰度，然後我哋將嗰塊1mm 切咗出嚟嘅膠板打平咁樣黐上去。你見到我切塊膠板呢，其實唔能夠完完全全覆蓋晒個榫位嘅根部，其實係唔緊要嘅呢一個位。等啲膠水乾咗啦，然之後我哋就用神剪將膠板突出嘅部分沿住個榫位一嘢就將佢剪走。之後你就可以喺第二邊重複同一個動作。另外一邊嘅膠板亦都黐好咗啦，咁我哋用神剪貼住個邊，將多餘嘅膠板剪走。喺咁樣嘅情況之下，其實每邊我哋都加咗1mm 嘅箭喺個榫位上面。當我哋將呢一個榫位拍翻入去隻腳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已經將成個腳嘅長度加大咗1mm。但係如果加1mm嘅話呢，其實個效果係非常之唔明顯嘅。所以我喺呢一度會 on top 再黐多一塊1mm嘅膠板上去。喺呢個膝頭哥嘅較位上面，我會結果係拉長咗2mm嘅。你哋可能會問，平時你唔係話黐膠板嘅話，用紙蓋膠水好啲？冇錯，你哋講得好啱。我就係貪呢個6蓋嘅膠水黐得唔係最實淨。由於呢個榫位嘅受力只係由下向上，所以就算我哋唔將佢黐到最實，而同時佢有其他嘅部件包圍住嘅話呢，其實佢係唔會點樣有機會飛得甩出嚟嘅。而同時亦都係因為佢唔夠穩陣嘅關係呢，有一日你睇得唔順眼，你想拆咗呢個加工嘅部件落嚟呢，只要你用筆刀用力喺中間一撬，就可以將成塊剪撬甩噶啦。但係記住，我哋咁樣去偷雞加長佢呢，並唔係改變大髀或者腳部嘅比例。所以如果你係對個比例有唔滿意嘅話，你都係需要用翻我上一個教嘅方法去加長隻腳嘅。咁上一個方法條 link 呢，我就擺咗喺而家嘅右上角嗰度。好啦，咁我哋結果而家用膠板剪起咗2mm厚度啦。
我哋嘗試將呢個筍位插翻落去個 PC 關節位嗰度。插翻落去之後，因為 PC 件有一個絕力喺入邊啊，所以都係貼得幾緊，冇話有鬆動嘅情況出現。其實除咗膝頭哥個筍位之外啊，喺腳掌嘅筍位，我哋一樣可以做同一個加工嘅。拎塊1mm 厚嘅膠板，量一量筍位底部平面嘅位置，用呢一個闊度去剪一塊小膠板出嚟。同膝頭哥嘅筍位一樣，我哋將塊膠板擺喺個筍位嘅根部平面上面，左右將佢墊高各1mm。通常腳板位嘅筍位根部呢就冇咁多嘅平面嘅，咁大家黐嘅時候呢，亦都要留意少少啦。同時間亦都係因為佢俾我哋黐嘅平面呢，其實唔算太多嘅，咁所以喺腳掌嗰度呢，我哋最多只可以墊高1mm嘅啫。呢個方法係由一位日本嘅模型師分享出嚟，咁我自己亦都實測咗2、3次，中間改良咗少少嘢先至分享拍俾大家睇嘅。雖然呢個方法局限性其實都真係幾大，咁但係佢無可否認嘅亦都係一個好方便嘅方法。第一就係慳咗唔需要打磨啦，將一件件由頭到尾打磨到4邊一樣咁平滑，其實真係一件好花功夫嘅事。第二就係話佢唔需要一個太過精準嘅切割，譬如你見到我根本都冇將成個筍位嘅平面去填充咗，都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嘅。第三就係話佢唔會做到有色差嘅部分啦，變咗素組嘅朋友其實亦都可以做到呢個加工嘅流程，而唔影響你隻根揼本身嘅外貌。我自己試做嘅時候，第2次計時呢，一隻腳只係做咗我5分10秒啫，相對起我之前講嗰個方法呢，即係有鋸有加嘢嗰個呢，我一隻腳好似都用咗40幾分鐘先至完到工。咁所以啦，如果覺得呢個分享得意嘅有用嘅，記得喺右下角嗰度幫我點個訂閱啦。我哋而家上加下夾埋，總共係墊高咗3mm，咁我哋可以組裝嚟睇下佢個效果係點啦。組裝完成咗之後呢，其實因為我結構問題啦，無論喺前面後邊睇呢，膝頭哥嗰度係完全睇唔出我哋加高咗個墊嘅。腳掌嗰度亦都因為有個裙腳嘅關係呢，所以加高嘅地方亦都係見唔到嘅。至於關節位緊密度嘅問題，因為佢係 PC 膠，有一個彈力可以啜得實個筍位，所以正常嘅移動呢係唔會話特別令到佢鬆脱咗出嚟嘅。嗱，呢一塊係我自己上唔實，所以佢甩出嚟啫。再試下喐下佢啲大髀位啊、腳掌位啊，全部都 OK 嘅。咁我哋今次嘅改裝就完成啦。最尾上翻個對比圖俾大家睇一睇。咁影片嚟到呢度就完啦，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今日分享嘅秘技呢？如果大家有問題嘅，歡迎留言。中意呢條影片嘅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訂閱咗之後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條片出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